大家好，又到師傅話你知2015啦，眨下眼呢，就過咗半年有多啦，啱啱中元節就過咗嘅。咁早嗰兩集我都有講過盂蘭勝會啊，個本意除咗係去佈施一啲比較鬆啲嘅嘢，就係話都係一種孝道嘅表現嚟嘅。咁我今晚呢一集師傅話你知呢，就講一講一啲大家好了解嘅問題㗎啦。咁我喺內地有個網友呢，就都好支持我好耐㗎啦。咁佢就有陣時我就冇可能即時回到佢，不過呢，佢就同我講咗啲嘢。咁亦都希望我喺揾一集呢，就講一講泰國佛紋身嘅嘢。咁佢其中一件事同我講咧，佢話：師傅，我睇咗你講鬼講神咧第5集咧，講象神嗰一集咧，我唔係好記得佢個內容，大概意思佢話佢曾經喺內地就去考一個即係賣佛牌嘅人。佢話點解啲象神邊牙冇咗嘅咁樣？咁佢話咧因為象神同啲鬥法。就鬥崩咗隻牙，咁啊同我講，即係咁我答翻佢話平常心啦，人有人講，你知道個事實真相就得㗎啦，唔使理。咁佢就建議我話師傅，你揾一集講一講佛紋身啦。咁我就即管攞呢一集去講一講嘅問題，好多人都知㗎啦，亦都唔係咩新鮮事。喺近10年8載咧，佛紋身更加興包括我自己，我好多年前我已經開始有呢樣嘢。咁以前呢，就通常我哋要去佛紋身呢，都要親自過到去泰國一啲廟宇，咁又唔係間間廟宇都有嘅咁一路以嚟，以前同而家都好啦。一間比較出名叫龍坡賓咁如果喺曼谷市租部 high 卡去都要唔塞車都要個零鐘頭嘅單程咁就去問嘅。我以前喺我節目我都講過。咁以前就話即係你去到如果我印象中記得我冇即係記錯，或者如果有啲泰國朋友我講錯或者唔 update 嘅咧，糾正下我。就攞個烹入邊有包煙，我記得係有支維他奶嘅，即係攞啲豆奶咁嘅嘢，咁就50克。咁好多 YouTube 都有 show out 嗰位龍坡紋身嘅嘢。咁我當年我紋身龍坡賓仲未過世。問完之後，我亦都去另外一邊龍坡賓親自同我開講。好，咁你可知幾耐之前嘅事？咁近年就已經去到咧，就已經好似另外有一層，就專係俾我諗應該用唔係本地人去紋嘅。咁而且亦都方便咗好多啦有晒一個好似 candle 咁嘅嘢就咩咒咩用途，嗰個款式係點樣？咁如果你喺我角度咧，我就有所保留嘅，我有所保留。咁我亦都冇資格去批評廟宇咁但係話即係見仁見智啦。咁我今日個主要亦都唔係講一樣嘢咁而家就已經好普及啦。喺東南亞好多地方如果我記憶中咧，第一個賴起咧就由台灣請一啲阿贊，或者阿贊比較多啲啦，就到台灣睇善信係紋身嘅。開始跟住嚟到就香港啦、澳門啦咁樣，東南亞好多地方都有。最初係台灣先。咁唔緊要嘅，我覺得就話大家去紋佛印就算唔好話我哋修法嘅人啦，我哋當然有另外一種
目的，點解要問佛咒大多數人都希望令到自己 good up，protect 到自己，例如健康啊、事業啊、感情啊樣嘢咁大家亦都清楚，你真正問咗想佛印上身嘅話咧，你就必定有一啲所謂我哋叫戒條，或者一啲唔能夠違背嘅行為嘅有兩樣嘢最緊要嘅，孝順父母同埋唔能夠講大話。嗱，呢樣嘢好緊要嘅。如果唔係，你唔好玩再者嘅有樣嘢就話，如果有啲人中意 massage 嘅話，係唔能夠俾異性踩背嘅，一定走嘅。嗱，呢啲好多人都知嘅，不過我就係再重複啫。好啦，咁今時今日咧，我唔敢話10個就10個，有啲人紋身咧，就人云亦云嘅啫。邊個興啊？邊個好啊？邊個師傅勁啊？去紋一啲咒啊，變咗一種好似 fashion 嘅一種配合時裝咁啊！即係喺我角度將佛印嗰個本意完全係扭曲咗，同埋有啲人好含糊，有幾點。第一，真正佛嘅紋身唔會經一支電槍。即係普通嘅紋身即係我哋譬如以前紋龍紋鳳紋其他嘢嗰啲咪啲電槍，好似一支筆咁樣揸住咁樣，用不同顏料。正宗嘅紋身，大家都知喺泰國都開始好似好長嘅一支鐵嘅針喺你背脊篤一路嗰位龍婆又好，阿贊都好，佢就會拍經，即係念經。嗱，呢個係最你可以話係傳統。亦都係正常嘅。咁紋身亦都有分嘅，我哋肉眼見到嘅，亦都有叫油紋你紋嗰陣時紅腫腫，好似損咗咁樣，但係你皮膚好翻咧，你係冇咗嘅，睇唔到嘅，肉眼係睇唔到嘅。有啲咧就係紋喺條脷嗰度嘅，伸條脷出到嚟，喺個脷嗰度紋，頭頂都有。咁我今晚講呢樣嘢又係話，首先我唔理你去泰國廟宇去請龍婆阿贊幫你紋好，或者係你自己本地嘅地方有啲大德過嚟幫你紋都好，你首先要清楚你自己紋啲乜嘢先唔係話蝦條比較普通，亦都比較輕。健康幸福乜，咁譬如一啲符咒，或者一啲神或者佛像，或者神獸，譬如你好似龍婆本最興嘅老虎或者你紋一啲有啲人係紋成個象神上去或者哈魯曼或者其他，即係等於好似以前喺香港都有啲人食過關帝紋上身觀音紋上身，原理都一樣。但係要你記住一樣嘢，逢親紋神菩薩嘅話，首先你受唔受得起？呢樣嘢好緊要。我就當佢完全唔需要開光，你未必受得起。同埋你有好多樣嘢係唔做得嘅，因為始終有個菩薩喺處，一個普通一個人，包括我自己在內，係咪咁容易去或者用資格去形容咧？去孭起一個神一個菩薩咧？嗱，我可以話俾你聽，唔係，絕對唔係。咁你好似我而家我好似類似我收牌呢，我身上我都有契媽，我亦都有戰神，因為我需要。但我有好多樣嘢係唔做得㗎。但係如果你個普通人有冇需要咧？同埋你紋咗一啲知唔知咒文寫乜嘢咧？係嘛？即係我好相信符咒入邊嘅力量，我絕對相信。我識用，
我感受過，問我就多餘㗎啦，係嘛？但係我哋亦都唔可以去神話化咗佢，唔會因為你問一個就你就點都得，唔係㗎，我可以話俾你聽會錯嘅。如果即係你出去留意下比例，有啲人紋咗身之後越嚟越差㗎個運勢，同埋有啲地方係唔紋得㗎。咁越嚟越差，唔係一定個師傅有問題㗎，係可能你自己本身喺未紋之前同紋咗之後，你嘅行為係冇改變過。舉一個例子，我唔理你入邊紋嘅係神像或者係經咒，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法嘅嘢嚟嘅，唔使講㗎啦。咁我哋好似我最後所講，孝順唔可以講大話。最重要一樣嘢係你要有正氣，你冇正氣，紋乜都冇用。咁你可以話俾我聽，有啲出嚟撈偏門嘅，佢哋都紋。撈偏門唔代表一定冇正氣。我唔係幫佢哋講嘢，正氣係好個人嘅行為，同你做乜嘢行業係冇關係。舉一個例子，做寫字樓，個心唔一定唔壞咩？係咪啊？唔係喺即係華人嘅語言之中唔會有道亦有道呢四個字啦。所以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唔好人哋紋你紋。我同人哋經過我手之後再開光，我諗我數唔到幾多次。好似同你紋得身上去嘅師傅，唔理龍婆又好阿贊好，佢係收嘢波。舉個例子，我唔識嘅，我係唔識嘅，我唔識同人紋咒。但係點樣開光我知，點樣將你嗰個咒語或者你個神開到佢個力量，我識，但唔代表我識紋。即係每人即係等於一間醫院，大家都有唔同科目啦，心臟科啊，係嘛，內科啊，婦科啊，係嘛，產科啊，係咪先？係嘛？可能有啲人好叻，識好多樣嘢，咁起碼嗰個唔係我先啦。咁我今日講亦都唔係講個師傅叻與唔叻，個咒腳勁與唔勁嗰個問題，我係講去求印嘅人問題。即係如果你真係好信佛教，好信南傳，好信佛印個力量，可以幫到你一啲正常嘅嘢，而你紋咗之後，你嘅人嘅思維嗰個行為比以前做得更加好。OK， 我可以話俾你聽，你會好管理。但係相反嚟講，我可以話俾你必定弊啦。我哋唔好有咩事，即係俗語有句説話：屙屎唔出賴地硬。紋身嘅師傅唔係一定有問題，去紋身求印嘅人反而係最大問題。首先你知紋咩？哇，好勁喎！紋象神好勁喎，點勁？依邊就擋降喎，你成日遇到降頭嘅咩？依邊就可以招財嘅喎，咁唔使返工啦。依邊就溝到女嘅喎，咁我想你試下，你紋咗之後，你坐喺個餐廳睇下有冇啲女仔主動嚟揾你。嗱，誤會咗，好多誤會咗。即係你好似點解泰國有呢樣嘢咧？泰國係好順，喺傳統度得，
有好多以前一路盤古初開落嚟一路出去打仗嘅泰國人都會去問佛印，即係為國為民啊嘛！打仗係響部隊都有冇命打咩啊？係咪先？嗱，呢啲好正常，好正常嚇，一路咁傳落嚟，一路咁傳落嚟，即係等於佢養姑媽，本身就係招財，令自己生意上好啲，但係唔代表你唔使做，因為我講過數萬次，佛印嘅原理都一樣。雖然佢有唔同嘅印，有唔同嘅功效，但原理都一樣。求印者嘅目的係乜嘢？上咗印，即係紋咗喺你身上，你會唔會做到嗰樣嘢？即係好似正如我所講，好緊要嗱，孝道唔能夠講大話啊，同埋個人一定要正氣。好正氣，唔係我話俾你，就算嗰個師傅幾叻，同你紋咗上身，個佛印都會走，冇用㗎。你一定要當你話佢一種規矩又好，你真係信佢實有存在都好。既然你可以孭得個印上身，你一定要遵守嗰樣嘢。佢唔係一啲普通好似藝術性嘅紋身，佢唔係好似我哋坊間嘅紋身。就算坊間嘅紋身，佢嘅本意，當初嘅本意都係俾軍人打仗嘅紋身。難聽啲講，死咗靠個印認屍嘅，即係等於軍人身上個牌一樣嘅啫。啊，個 dog tag 一樣嘅啫，原理都一樣嘅。唔會一樣嘢無端端爆出嚟嘅，一定有佢原意同埋動機，而個原意嘅同個動機必定係善嘅。不過某些情況下，或者個日子有功延續咗落嚟，有多少偏歪咗，或者我哋人諗多咗，或者有啲人講嘢誤導咗。請佛牌又好，請姑媽又好，就算問佛印仲唔同啦，因為紋咗上身，捽唔甩嘅大佬嚇，真係要三思而後行。你覺得，我真係信南傳佛教，我好信呢樣嘢，我咁樣希望譬如舉個例子，我紋一啲比較保聽我健康㗎，一啲意外危險嘅嘢 ，OK， 因為我係一家經濟支柱，我要養父母、養太太、養兒女，我希望好啲 ，OK， 得㗎。我贊成嘅，但係如果有一啲好個人、好私欲嘅動機，咁我希望你自己真係諗清楚，同埋唔好係拍門就去紋身，唔係貪方便。你首先知道你紋咩先，唔好有個朋友我紋乜，咦幾好睇喎，我又紋嗰個，點好睇法啊？佛印唔係我嚟欣賞，佛印係功效嚟嘅。咁你就係紋得，你就去相信紋嗰位師傅，相信佢真係幫到你。唔好紋完之後，有時就有人問我：師傅真定假㗎？即係變咗我做醜人啊！同埋我講嘅嘢一定唔中肯嘅，即係除非係我私下啲朋友，我私底下同你講嘅。如果你一個善信話俾我聽，我點同你講？我話唔得㗎咁樣啊，係嘛？根本冇說服能力嘅，不如你個當事人自己去諗清楚應該點做。嗱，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咁最後咧講個好消息俾大家聽啦。講鬼講神1至5集播咗。都應該停咗2個月，嚟緊我哋而家籌備緊第6集，我亦都唔理馬來西亞啲朋友轟又好乜都好啦。嗱，我講少少，透露少少啦。第6集係講書畫，咁而家籌備當中，幾時真實推出日期我仲未知啊，因為
馬來西亞嘅朋友們都有佢自己忙嘅事啊。咁變相嚟講呢，我哋安排好呢，我哋一定就會有預告通知大家。希望到時大家繼續支持講鬼講神同埋師傅話你知。好啦，今日時間亦都差唔多，睇下下一集我講啲乜嘢。OK，拜拜。